蝙蝠俠咧就將所有嘅希望就擺咗喺呢個有錢女嘅身上，點知有錢女先係所有罪惡嘅根源。所以我話俾你聽，你揀啱一個女人咧，世界就唔會毀滅㗎啦。咁所以咧，世界嘅邪惡要擺平咧，首先就係要識得揀女。逢星期一晚10點 ，One Like Stand， 戀愛小天后伍樂韻搭上學生妹會長蘇浩，咁 like 只有 Stand。應該咁講，應該對於每一個男人嚟講，揀一個啱嘅女人，仲難過拯救世界。One Like Stand， One Like Stand 得啦。講唔到節目名嘅節目主持啊。One Like Stand。一嚟就炒粉啊！咩事？喂，我成功咗啊！咩成功咗咧？我今日咧特登着一件衫咧，係要似鬼㗎。真係搞到透明，就係為咗想扮鬼。我成功咗啦，耶！好啦，戀愛小天后伍樂韻又搭上學生妹會長蘇浩。係啦，咁我身邊呢位嘉賓咧就係我哋今日咧本來一大棚人同埋一大棚鬼嘅其中一位嘉賓岑偉忠先生。咁咧，岑偉忠咧，你見到佢個樣咧，好似老老實實咁樣啦。其實咧，佢就係非常之真係好老實，非常之多嘢講。咁我哋仲有3位嘉賓咧，就係音樂劇《一屋寶貝》嘅演員嘅。咁佢哋發生咩事咧？呢啲人同埋鬼，佢哋就係去錯咗地方嘅。而家咧就係趕緊嚟嘅。咁佢哋喺邊度趕緊嚟咧？因為我就同佢哋講啦，話人網咧就係好近 New Way CEO 卡拉 OK。哎呀，你老佢其實去啱，佢就去咗唐街啊！即係女老點咗人。跟住咧，佢哋咧而家喺唐街咧飛撲緊過嚟，但係我哋節目好認真，我要準時開始。喂，你知唔知我今日咧特登試下着呢件衫咧，就想咧營造一種咧我係，我以為你想扮性感。係啊，你睇下我而家好成功啊！即係我而家咧，你記唔記得我個陽壽咧？就嚟完㗎啦！喺一炷香時間之後就消失㗎啦。我就完咗。同埋咧，我特登搽咗咧。你同一隻色嘅指甲油啊，唔知佢會唔會穿咗咧？咦，真係睇下喎！喂，穿㗎，有穿㗎，有穿㗎。好勁啊！你第一個做埋呢咁無聊實驗嘅主持人。如果染綠色頭髮入嚟，咁咪唔見。係啦，冇錯啦。咁咪禿頭。係啦，嗱，咁我就要講聲先，因為今日我哋嘅節目咧，就除咗有即係嘉賓之外咧，陽壽已盡。仲有咧，我哋係而家要好認真聽，我哋咧就係有獎品送嘅，即係大家要咧留意清楚，因為我哋今日咧係會送出音樂劇《一屋寶貝》嘅4張戲飛，好貴嘅每張都，同埋咧岑偉忠咧就帶咗佢嘅新作咧音樂劇場事不宜遲2本書簽咗名係送俾大家嘅，咁你大家就要留意。咁我頭先我咧就喺度即係躊躇緊呢啲獎品要點樣送出去啦。咁一陣間就會問問題啦，當然。咁但係咧嗱，因為咧大家嘅鬥快答，然後咧就答得最快嗰啲咧就可以贏啦。咁但係呢度答係咪？唔係啦，唔係就喺呢度答都唔係咁妥當。咁我就諗咯喎嗱，因為人網最近嗰個 forum 咧。就疏疏地嘅蘇浩係咪啊？係咩？成日都有啲。我自己咧 post 唔到，我都 post 唔到啊！咁咧，所以我又驚住唔 fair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 Facebook 嗰個 group 咧，我又驚住唔係人人有 Facebook 個 account 喎。所以咧，我決定咗啦，就係秉承我哋9唔搭8嘅精神咧，就係大家咧一陣間聽到我哋嘅問題咧，就寫 email 嚟9唔搭8@gmail.com 9ngdap8@gmail.com。咁咧就如果即係聽眾咧喺我哋個 channel 度咧，可唔可以幫我 post 一次嗰個Gmail 嗰個地址？咁大家我哋去到節目尾咧問咗問題咧，你哋寫嚟咧，咁我就可以咧知道邊個係答得最快咧，就可以分到我哋嘅禮物啦。咁咧就因為戲飛咧就係好寶貴啦，咁嗰個場次咧就係今個星期日嘅晏晝場。今個星期日即係8月12號嘅3點，地點2.9啊。我2.9係啦，咁地點咧就係喺文化中心嘅大劇院嘅。咁所以咧嗱，因為咧我拍遊記咧都會唔夠時間，同埋有即係譬如機室啦咁樣，所以咧大家寫 email 俾我答問題咧，就寫自己嘅真名同埋聯絡電話，咁我就會將你哋嘅名同埋電話咧交俾一屋寶貝嘅監製，咁佢哋就會喺啲飛嗰度咧 reserve 咗你哋個名。咁你哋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咧係有時間去，唔好嘥咗張飛。咁咧就會有2位觀眾咧可以得到即係4張戲票嘅，即係每一位觀眾咧可以得到2張戲票。咁你哋就可以拍拖或者係同爹哋媽咪去，咁都係非常之 nice 嘅一件事。我好驚啊！好多人想入直播室打。係咪嚟咗啦？係啊，好多人。好入嚟。好啦，我哋而家就係。我哋就請佢冇乜貢獻嘅蘇豪去接客先。好啦，嗱，我哋而家咧人鬼咧就一齊入嚟啦。好啦，我哋咧就係
證明我哋係 live 嘅，咁樣咧就咧好啦。咁我一路講咧就一路咧就接待我哋啲觀眾啦。咁頭先咧我哋就講咧話咧，即係今一集咧就係之前咧我喺呢個討論區同埋喺呢個 Facebook 嘅 group 度咧就係叫過大家咧就係提供好多人鬼情未了嘅資料俾我哋啦。咁就係即係我哋希望咧今一集嘅節目咧，除咗介紹優寶貝音樂劇之外咧，仲同大家咧重溫好多經典嘅人同埋鬼嘅古仔或者係電影嘅。好啦，咁我要介紹下我身邊嘅嘉賓，但係而家咧阿九咧仲喺度整緊個 camera 嘅。好，咁我哋咧，咦聽唔聽得晒？你有㗎啦！你睇下我今日幾成功，我着咗套衫係扮鬼㗎，見唔見到啊？係透明㗎。好啦，嗱，咁我哋就由蘇豪嗰邊啦，蘇豪隔離咧就係我哋優寶貝嘅音樂劇嘅男主角朱柏謙啦。咁咧平時咧，大家一定有聽過，我成日咧將佢個樂隊咧講咗做007樂隊嘅，其實就係朱玲玲。係，多謝大家好，我係朱謙啊，係啦，朱柏謙，咁咧佢就係優寶貝嘅即係男主角啦。咁陳偉忠就係優寶貝嘅填詞人啦。Hello。咁我呢邊咧就係飾演即係小妹妹優寶貝嘅溫卓妍。係啦，咁嗰邊就係姚詠芝都係呢個演員嘅。咁今日咧，其實我預備咗好多內容嘅，就係包括咧有精彩嘅優寶貝嘅片段啦，咁同埋咧有一啲經典嘅人鬼嘅即係情未了嘅電影啦，咁同大家。希望同大家咧就係 share 翻咧，或者係重溫翻一啲咧人同埋鬼之間嘅故事嘅。不過當然就係先俾大家講下即係優寶貝呢個音樂劇先啦。咁我講少少啦，其實佢已經係第4度公演，第5度公演啊。如果連埋澳門嘅一次公演係應該第5度啦，今次係。係啦，咁啊非常非常之受歡迎啦。咁我可以寫包單咧，係非常之好睇嘅。咁我睇咗第3度公演嗰陣時候嘅。咁嗰時候咧就除咗阿溫卓妍啊、阿姚詠芝之外，同埋朱謙啦呢個之外咧，嗰時就係我其中一個好朋友阿羅敏莊就係飾演今次咧就係鄭欣宜嗰個角色嘅，係啦。咁我睇嗰個卡士仲有阿魯文傑嘅，係冇錯。係啦，咁魯文傑今次個角色就係變咗林曉峰，就係變咗林曉峰阿 Low 啦，係啦。咁咧就然後咧阿劉雅麗個角色咧就係變咗姚詠芝做啦，係啦。好啦，咁我哋不如俾嗱，你哋要講多啲嘢嘅喎。我一定會。係咪啊？你睇下朱謙，唔使擔心啊！你睇下朱謙個樣，係好啦。咁啊講少少嗰個演出嘅資料先好嘛？咁啊，不如朱謙講下啦。就應該係8月9號開始嘅咯喎。8月9號至到12號，即係星期4至星期6，星期日。咁啊但係咧星期4嗰場咧係一個專場嚟嘅。係。咁啊係嗰個單位叫做生命熱線，係生命熱線。咁啊生命熱線係今次我哋嘅受惠機構。咁啊我哋都好高興可以同佢哋合作。咁啊希望我哋呢個戲嘅信息可以俾多啲人知道啊！原來生命好緊要，又或者係愛好緊要，係。咁咧就即係我之前講過啦，呢套戲就有人啦，有鬼啦咁樣。咁啊朱謙，你睇佢個樣係咪好似一隻鬼啊？冇錯啦，佢就係飾演一隻鬼嘅。咁咧就嗱，咁呢個演出地點咧就係文化中心大劇院。冇錯。咁啊，今次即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型嘅即係個場地啦。咁佢即係呢個音樂劇咧，就係由一個即係小型嘅演出一路變成一個咁大型嘅演出。咁都係演戲家族一個即係而家係一個招牌嘅戲嚟嘅。係，都係隔離，本來係隔離嘅。即係我記得3年前演嘅時候咧，喺隔離嘅小劇場度演嘅，坐到400人，係啦。而家應該坐到1400、1500係咪？1400到啦。係。咁點解今次叫做最終回咧？其實咧，因為我哋即係演藝家族都覺得，其實我哋去到一個即係一個 show 去到一個地方咧，其實要停一停落嚟或者休息一下。係。有另外啲路要繼續進發嘅，咁所以同大家講，如果未嚟睇嘅話咧，咁就大家要嚟睇啦，因為呢個戲會係好好，呢個戲亦都要休息一下，我相信。係嗱，咁咧就講少少優寶貝嘅即係古仔啦。咁咧就優寶貝個古仔其實咧就係源自一個日本嘅小説嘅，嗰個小説嘅作者名記唔記得？柳美莉小姐係啦，柳美莉小姐嘅一個小説咧，咁佢就講一個細路女嘅爸爸咧，佢就係一次意外咧就係香咗㗎，係啦，咁香咗之後咧，係啦，咁啊香咗㗎，咁啊朱謙就香咗啦，咁香咗之後咧，發生咩事咧？但係香咗之後咧，佢咧仲仍然咧可以見到佢個女喎，係啦，咁呢個咧就當然就係因為有啲未完嘅心事啦，係啦，咁佢個女咧初初就係唔知道佢爸爸香咗㗎，咁咧就係爸爸都唔知道。
係爸爸叔叔都唔知道㗎。咁咧就即係佢哋仲以為係普通咁樣，即係喺屋企見到咁樣。咁點知後來咧就中間有另外一隻鬼啦，就係阿鄭欣宜今次飾演嗰個角色啦。咁佢就點破咗話俾佢聽咧，其實你已經變咗一隻鬼㗎啦咁樣。咁佢就為咗即係解構呢件事咧，就係話即係點解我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上，但係點解我仲可以見到我嘅女咧？有啲咩未完嘅心願啊，諸如此類。咁成套戲咧中間咧，其實嗰個發展嘅過程咧，就係講不斷撞鬼，係啦，就係不斷撞鬼啦。咁咧就撞到一屋都係鬼啦。咁所以咧就叫做一屋寶貝啦咁樣。好啦，咁撞到一屋係鬼咧，入邊想講咩咧？就係睇到大家咧都唔會唔感動嘅，即係地方咧，就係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即係點樣放低，係冇錯，要離開我哋嘅親人咧，咁樣係啦。當你即係我做呢個戲，即係做到第5次，其實都好深刻啊！即係我喺個戲裏邊學習到嘅嘢，其實回顧翻自己生命啊，其實都覺得係當你愛一個人或者你付出愛嘅時候，其實你都要放下，俾空間佢成長，都要俾自己成長。咁呢樣我覺得係好緊要。係。咁咧就嗱，我哋因為個節目咧去到11點半嘅，所以我哋講咧，因為頭先你哋咧即係去錯地方咧，咁我好驚啦。咁我就同阿岑偉忠講咧，我話死啦，我哋講咩先咧？跟住岑偉忠咧就好搞鬼咁，佢話我哋可以由溝鬼妹開始講先。咁咧，即係我哋跟住你哋飛撲唔切埋你嘛，我哋就諗下，不如我哋由溝鬼妹開始講到鬼啦咁樣。咁好彩你哋都好快嚟到。咁其實咧第一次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真正嘅撞鬼經驗嘅。但係喺講之前咧，我哋咧就先同大家睇一套咧，即係大家都一定即係記得嘅一套好出名嘅電影，就係 The Sixth Sense 啊，即係鬼眼入邊嘅一個經典嘅片段咧，係啦，就睇下嗰個小朋友係點樣撞鬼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小友咧睇鬼片咧會驚嘅一套戲嚟嘅，因為我連睇貞子我都覺得好好笑。貞子係幾好笑，睇埋。貞子係真係好好笑㗎，喺個電視機度爬出嚟咧，我係即係卡卡大笑咯。咁咧好啦，嗱，咁呢套咧就即係應該有成11-12年前㗎啦，呢套戲。唔止啊！咁咧就係即係我唯一喺度電影，即係喺戲院度睇咧，係會叫出嚟嘅，即係一套鬼片啦。好啦，咁啊，即係問下大家咯，有冇真係撞過鬼先？我不如講下啦，我應該有2次嘅。係啊，朱謙嗰啲不如講下啦。我其實都撞過20-30次咁。我婆婆以前住喺樂富嘅7層高嗰啲舊式嘅舊式嗰度，係公共廁所嘅咧，仲要。咁啊，每年新年都去拜年嘅。咁我哋團拜嘅，通常都係咁啊，同埋啲每一次去到咧，咁啊佢哋打麻雀，咁我同啲表哥表妹啊咁樣就喺度玩捉伊人。咁啊，我婆住喺7樓，咁我哋就周圍匿㗎啦。咁我匿埋咗落5樓，咁我行過一個嘅單位嘅時候咧，我見到晒我啲屋企人喺度，係咁啊！我啲屋企人所有屋企人喺5樓一個單位裏邊，但係佢哋屋企人係在生嘅嘛？你在生嘅，係啊，全部在生。幾驚我講到你好似以為係優寶貝咁。佢冇，因為佢冇講前面嗰段咧。係跟住咧。咁我覺得好奇怪，咁我就叫我啲表哥落嚟，咁啊睇下點解會我啲屋企人喺嗰度。喂，我頭先見到我媽咁樣喺入邊咁樣，跟住然之後就我啲表哥好曳嘅，佢係咁敲門打門，但係冇人應我單位。之後冇人應，咁呢個係其中一單我覺得好靈異嘅事件。咁有認另外一次，我第一次我諗我20幾年前第一次搬咗入去沙田度住，咁喺個單位裏邊咧。我瞓覺望我瞓覺位咧就望到出邊嘅大門嘅門口嘅，我見到出邊啲光咧係咁射入嚟，即係門罅嗰度啲光射入嚟。跟住我見到出邊有人喺度行嚟行去，閂咗門㗎啦。我見到光，因為有影啊嘛，有腳嗰啲影啊。咁我行出去咧。我行出去大門睇啦 ，thank you 唔好意思啊，係咁可能潘少聰上封面，我哋隔離做緊恐怖在線。跟住咧，咁我就喺個門罅度咧，我居然喺個門罅度可以望到出面咯，但係冇可能噶嘛，平時係冇可能望到噶嘛。係個門罅變闊咗，我望到出邊嘅時候，見到好多兵馬俑喺度喐喎。哇！咦，好猛喎！提早擺展覽，兵馬俑。跟住一開燈嘅時候就冇咗啦。係啊，幻覺嚟嘅啫，嚇我唔到嘅。咁我就見過3次啦，但係我就留翻俾阿溫卓瑩講先。但係死啦！我都想講，但係我冇見過。係其實我都好想。陳偉聰咧頭先就同我講，佢話咧，如果你叫我講撞鬼咧，佢話我係冇撞過嘅，我連鬼妹都唔敢溝嘅。係啊，我唔知係咪我真係陽氣太盛啊個人。
即係我可能我見過，但係我唔會覺得佢係鬼啊咁樣嘅。即係如果我感覺到有少少，即係除非好似頭先鬼眼嗰個，即係滿面血咁樣行過嚟，我可能會報警咯。即係我見到佢，我喺度 call 白車先，即係我當個人咁辦啦。係。即係我又冇，即係其實我真係冇乜點害過人啦。我估唔會有人想冧我，就算我見到鬼都。問下姚永之有冇見過鬼先？冇，我都托賴冇見過。我見過3次喎，我見過3次喎。點解我啲 friend 成日都見鬼？咁咧就即係咧，雖然我講出嚟咧，我講過俾我男朋友聽咧，佢係死都唔信嘅，即係佢死都揾好多嘢去解釋啦。科學證據解釋。我就講其中一次我見到嘅，就係咧即係我寫稿。咁咧就寫到通宵達旦咁樣咧，就寫咗一個 round， 寫到第二朝6點鐘，咁就好攰啦。咁我就咧諗住，我瞓2個鐘，瞓2個鐘之後咧，我就要起身，我要即係翻工做嘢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6點鐘我就入間房，咁咧就瞓啦咁樣。咁我就拉晒窗簾嘅，就淨係咧就着咗咧床頭一盞咧宜家家私嗰啲咁樣嘅小朋友嗰啲月亮燈啊。咁我就咧開住個收音機咧，即係諗住希望自己唔會瞓得過分。咁咧我就即係諗住瞓2個鐘，我就起身8點。我就起身㗎啦，咁我一瞓低，我就見到個女人坐喺我個床側邊喎。咁咧跟住咧，你做嘢太攰啦，寫稿。跟住咧，佢就背住我嘅，咁佢就着咗件深色嘅藍色嘅衫。咁咧跟住咧，但係我見到佢好清楚佢啲髮型啊，即係咁樣咧。但係佢背住我坐啊嘛，係啦。咁我見到佢個髮型啊，見到即係成個人咁樣坐喺個床邊嘅。咁跟住咧，我就即係諗住咧，我嗰時第一下諗嘅嘢就係頂啊！咁我咪冇得瞓咁樣，即係我個心係諗住要瞓噶嘛咁樣。好啦，咁跟住咧，跟住我就想即係喐啦咁樣，即係我想不如咁樣啦，我轉身，我背，即係我唔理佢啦，佢想坐咗咪由佢坐咯咁樣。咁點知我就喐唔到咯喎。咁跟住咧，我就喐唔到之後咧，我就個心就喺不停咁樣諗住，死啦，我得2個鐘頭瞓嘅咋，冇啦，喺度阻住我瞓啦咁樣喎。好啦，咁跟住咧，即係過咗陣之後咧，我越想喐，我就越喐唔到。咁跟住咧。我就諗住喐少少啦，譬如我喐下啲手啊，喐下啲腳啊，咁樣佢啦，咁樣我咪喐到咯咁樣。咁點知我一喐隻手咧，跟住隻手咧就個感覺咧就好似俾2隻手指夾住咁樣咧，即係驅魔咁樣。夾住個位咧，夾到我係好痛，即係我越想喐佢就越痛咁樣喎。咁就我心諗 OK，咁即係你即係唔想我喐啦。咁我唔喐，咁我心就點咧？冇得瞓，即係我心成日諗住係要瞓咁樣咯。咁跟住咧，我就諗咗好耐之後，我就諗下啲人係點樣驅鬼嘅咧咁樣。講粗口咯，有啲係即刻。係咩講粗口驅鬼㗎？有啲人係咁講粗口驅鬼㗎。咁後來咧，我就即係講咗個最即係簡單嘅，就係。最簡單嘅粗口，就係男我呢度。OK， 真係佛教，真係男我呢度。但係我唔係佛教徒嚟嘅。咁咧，跟住咧，即係見到佢起身行咗去喎。哦，咦，咁 friend 啊？佢同佛祖咁 friend 啊？哦，係啊。喂，呢啲係咪叫傳説中嘅俾鬼擲咧？真係佢冇擲，坐我床側邊啫嘛。唔係，即係但係嗰個氣場啊，即係佢擲到你喐都喐唔到啊！係啊，你諗翻起之前寫稿，邊個坐住陪住你都仲寒啊？我唔驚㗎，咪就係我創造出嚟嗰啲角色啫嘛。佢坐喺我隔離同我傾偈咯。其實我人都係疏疏地嘅，大家而家發現咧。好啦，咁咧嗱，今一節廣告完咗之前咧，我哋咧就送一段咧，就係一屋寶貝嘅上2次公演嘅其中一段好精彩嘅片段，就係阿朱謙同埋阿咪咪嘅其中一段片段咧，就係新鬼速成。個例子可以講咩能量啊？鬼係一種能量，信念越大，能量就會越強。有啲鬼因為信念唔夠，好快就會消失。但係相反，如果你嘅信念夠嘅話，你就會有足夠能量，繼續喺人間照顧小魚。真㗎？做人做過，知道巧妙，現時做怪都要開竅。實情肉身都縹緲啊，凡事要小心。話到底有奧妙。OK， 你鬼叫2聲嚟聽下。鬼係唔可以亂叫嘅，做人係要識下低調。現時做怪別戒尖叫。若然係輕率學人，無事亦要囂，未嚇親人得啖笑。仲要記住依家呢樣，若你心一灰，你挺央他生
然面上，若然面上，七分一樣，越沉越死，陰氣高漲，用能量支撐自強，然後令個樣學似啲明星亮相。邊一位？喂，揾邊位？喂，乜嘢人撥嚟為乜嘢事？喂，老細冇人聽喎。在生嘅人係聽唔到你把聲㗎。咁我可以點啊？咁啊留翻個電話錄音咯。莫事莫事，老漢您好 ，Thanks for your call, but I'm not here。若然係心急揾我啊，隨便落個 call，待我翻嚟之後播。嗱，記住啦，你而家係鬼，一般人係見唔到你、聽唔到你嘅。如非必要嘅話，就千祈唔好周圍走，尤其是係唔可以同阿小雨一齊出街啊！萬一撞到上人嘅話，你想唔穿崩都幾難啊！係，但係點解小雨會見到我嘅？話你知，若愛得深先見到，但我知，其實你經已做到是你心，做到與小雨共融，能望見多麼好。話你知，若愛得深先見到，但我怕有盡每一個獨舞望眼中，舊愛已經得到場，但越界未見到。喂，你做咩呆晒咁啊？我想問咧，做鬼仲有啲咩特異功能啊？哦，穿牆啊！點穿啊？哈！呢個唔係咁容易㗎，驟然望去，方法簡便，實情係點？不免刁鑽啊！用神用心兼專注，尋覓落腳點，撞下先有發現。OK， 你而家試用手穿牆下，一、二、三。唔得嘅。先用膊頭膊頭大力啲。一、二、三。用埋膝頭。用埋頭。點啊？鬼邊聲痛㗎？集中精神，用盡全身嘅力。一、二、三。我都算係不知所謂，在生嗰陣衰到底。依家變鬼更獨鬥麗，前路斷晒最窄細。世事冇得一次搞掂，做人做鬼都要咁住，用能量專心練成，隨住你指尖，直接穿牆一路轉。用能量專心練成，隨住你指尖，直接穿牆一路轉。但求係翻舊時，陪住我個女做隻鬼，魂心亦亂。做咩啊？卡住咗。妖！好啦，一陣間翻嚟咧，我哋會繼續人鬼一屋寶貝人鬼情未了嘅。聽到節目尾咧，就會知道咧，我哋問咩問題咧，就會有機會得到咧一屋寶貝嘅音樂劇戲飛咧，或者係岑偉忠嘅事不宜遲。廣告翻嚟見。One Like Stand，One Like Stand 得啦。講唔到節目名嘅節目主持啊。One Like Stand。一講起撞鬼咧，朱柏謙咧又話其實佢仲有得講喎。係，其實我即係我唔應該咁講話撞鬼嘅，即係應該見翻我嫲，因為我老豆嚇，我老豆見翻我嫲。
你老豆見翻你阿嫲，係即係你阿嫲已經係走咗啦，走咗㗎啦。係咁話説咧，阿嫲走嗰日咧，咁我哋完咗嗰個叫咩儀式同埋咩個慰勞宴啊，解胃酒，慰勞宴，對唔住啊，解胃酒。我驚你講嘅慶功宴，解胃酒，中性先啊，係咪？咁嗰時就搭巴士翻屋企，咁咪有隻飛蛾跟住我爸爸，咁我爸爸冇為意，因為佢好傷心，咁撥走咗。係。咁就話説嗰晚瞓覺嘅時候咧，我爸爸喺間房度聞到我阿嫲成日煲俾佢飲嘅個章魚唔知乜鬼咩湯，個味。係。咁我爸佢聞到陣味。係聞到陣味，我就聞唔到，佢聞到，跟住佢衝咗出去就問：阿媽你係咪喺度啊？咁件事未完嘅，第二朝早咁我咁你都幾驚喎？係。你唔驚？你見到你老豆無端出咗去話：阿媽，可能你係咪喺度啊？咁樣。係啊，傷心過度啫，可能傷心過度啦。係。咁件事未完嘅，第二朝早我哋出去全家人。係。咁啊，我嗰時住8樓，係住 apartment 啦。係。係有鐵閘嘅木門噶嘛，一打開個木門嘅時候，見到隻死咗嘅麻雀喺鐵閘嗰條罅中間。係，即係佢其實。咁你冇即刻打電話報禽流感？嗰隻雀仔冇可能。好現實個諗法呢樣。嗰隻雀仔冇可能飛到上嚟嘅，其實。係。冇可能飛到喺嗰度。係死咗嗰度，即係阿嫲翻過嚟。哦。係。呢個咧就係好多人話咧，即係好多中國人都講咧話飛蛾呢件事啊，即係話咧，如果你嘅即係親戚咧係走咗咧，即係你完咗嗰個funeral 之後咧，就如果係有蝴蝶啊、飛蛾啊嗰啲咧，就係代表佢即係個靈魂咧寄居咗喺即係呢啲昆蟲上邊。佢係如果佢係即係跟住你走咧，其實咧就係話咧佢係得到安息嘅，叫你咧係即係唔需要掛住佢咯。即係呢個係咗就係咁。係啦，我聽到即係我聽過嗰啲即係幫人揀位嗰啲專業人士咧，OK，就係有咁樣講過咯，係啊。潘紹聰好似有啲唔同意喺門口度行嚟行去。我哋其實香港人網咧有個鬼王嘅，就係阿潘紹聰，佢日日咧都係講緊恐怖在線嘅。咁佢個電話鈴聲都係嗰啲，好得人驚嘅。咁咧就阿陳偉忠就話佢雖然咧就冇見過鬼，但係佢太太係撞過鬼喎。係啊，佢講過好多年前啊，就係佢畢業旅行，佢話俾我聽，佢話畢業旅行嘅時候咧，就即係去啲畢業旅行就哇好開心，跟住咧去到間酒店，喺日本嘅間酒店嘅時候咧，佢哋幾個女仔咧就喺個酒店房嗰度跳嗰張床，哇好開心啊，跳好似跳彈床咁啦。咁跳完之後夜晚黑咧唔知瞓咁啊，大家兩個女仔瞓覺嘅時候，唔知無端端咧就感覺到咧個床下底有人敲喎，不斷敲喎。咁啊，咁係嗰陣時係啦，嗰個年代好似仲未有 ICQ， 同埋你去外國大哥啊，唔係一係就仲要咁樣。係，跟住佢冇，但係咧我即係當時嘅嗰個咁我太太啦嚇，咁就話唔好搞住啦咁樣，咁我以為佢個同房嗰個女仔喂叫佢咁啊，喂傾下偈啊咁樣嘅咧，唔係啦，佢話唔好搞住啦，咁隔一陣又。好啦，咁跟住佢哋兩個咧就突然之間互相，本來就背住瞓嘅，大家擰轉面互相望大家，佢舉起隻手，我哋兩個都冇。佢兩個咩都唔講，然之後即刻衝出間房度，跟住咧呢件事咧隔10幾年都不再談論啊！佢哋一路不啊，即係10幾年之後咧，佢哋有一次犯罪嘅時候咧，先講翻。你知唔知10幾年前咧，我感覺點解我哋互望之後衝出去，你係咪覺得有人敲過你個床？跟住嗰個係啊。咁都好啊，即係佢兩個人一齊咯，就唔會懷疑自己精神分裂啊嘛。係啊，但係即係呢個故事教訓大家，你去到即係陌生酒店咧，唔好跳嗰啲床咯，因為其實即係佢可能為咗你搞我地方做乜啫？其實我真係可能係床褥鬼嚟嘅。冇錯，我哋本來喺嗰度安息緊嘅，你喺度跳，真係麻鬼煩。但係我入親嗰啲酒店房都一定會敲一敲，即係話打攪晒咁樣。真㗎？我會㗎。喂，可能真係有個人出嚟話唔緊要，OK 啊，你敲咩位先？我咪即個門咯。哦，我以為張床好厚。唔會入房之前我有講聲咯，唔好意思，我哋會講打攪晒咁樣咯。哦，係啊，幾好啊呢個習慣。即係明明冇嘢，好似好驚咁。真係嚟借宿一宵啫嘛，咁樣。哦，喂，我又諗起咧，因為你話嗰個 ICQ 咧，蘇豪話嗰個 ICQ，因為同一間屋喎，即係我頭先話見到鬼嗰間屋咧，之前咧，即係我見到鬼之前咧，其實都有啲好神奇嘅事發生過。咁咧就有一次，因為嗰時我咧就租咗個舊樓單位咧，即係要行幾層樓啲唐樓咧，就前鋪後居。即係前邊咧就係做我個廣告 studio 啦，咁後邊咧有間房咧就係我瞓覺嘅。咁有一日咧夜晚咧我喺間房度，
咁出邊咧即係 office 嗰個位咧，其實走晒㗎啦，啲機咧就熄晒㗎啦。咁我喺間房度做咩？嗰時我就讀緊 master，咁就喺度即係讀書啊咁樣啦，溫書啊，做功課咁樣。突然之間我聽到咧出邊呢個 art director 咧嗰部機咧，因為 Mac 機咧佢收 email 咧係有個聲嘅，即係個咚咁樣喎。跟住我咧就喺間房度咧聽到咧出邊嗰部 Mac 機咧有人收 email 咯，即係咚咁樣。自己收啫嘛，係咪啊？咁唔同鬼。熄咗機㗎其實。Sorry。咁跟住第二朝咧，我就同翻我個即係 art director 講啦。喂，琴晚咧，你翻咗嚟啊？唔係，琴晚咧有人幫你收咗 email 啊，咁樣。咁跟住咧，有冇 check 啊？跟住我個 art director 咧，佢就即係佢咧，因為啲男仔咧咩事都擺晒上個面啊，時間要都要型啊嘛。就係咧，之後佢咧就係咧面不改容咁樣坐到，即係好似冇嘢咁樣喎。跟住佢就話過咗一陣之後，佢就話。咁既然有人收咗，我都唔搞佢啦。咁但我真係聽到，即係我覺得佢反應幾有型啊！但係其實咧，後來咧，即係過咗一輪之後咧，即係過咗1-2個禮拜之後咧，我又即係真係見到鬼嘛。跟住我就再同佢講啦，即係我話，我講啲嘢俾你聽啦。頭先咧，即係6點幾嗰時候咧，我見到一隻鬼啊咁樣。咁咧，跟住咧，佢咧就又扮到好型咁樣，好冷靜咁樣啦，坐喺嗰個 Mac 機前邊啦。隔咗陣之後，佢就突然之間話。都叫咗你㗎啦，唔好掛嗰盞月亮燈㗎啦。肯定你嗰盞燈有問題。我揾咗個唔知咩風水師傅嚟睇啊，話喺間房裏邊咧係唔可以掛啲咁陰氣嘅，跟住咧鬧咗我一輪喎，就話最衰都係你啦，咩都係你啦咁。其實都不自己咁驚，即係咧佢好冷靜咗一輪之後，其實個心覺得好驚，都係你呢個女人啦，搞到咁多鬼。咁你點樣應翻佢？好型咁應翻嘅。跟住我就話。咪拆咗佢咯，冇嘢㗎，係咪先？拆咗係咪真係冇啦？拆咗咧就真係冇喎。哦，係啊，但係嗰個係我其中一次，即係我其中一次見到鬼啫。咁之後咧，我都有同樣嘅情景，但係冇講你見嗰隻咩鬼喎？女鬼嚟㗎。哦，通常長頭髮㗎，唔係頭髮去到呢個位咯，去到呢個位。其實我將呢個經驗咧寫咗落去，我其中一本小説咧叫《月亮的預告》咧，俾咗個女主角一個撞鬼嘅經驗，我就送咗我嘅經驗俾咗佢咯。咁但係其實類同嘅。即係撞鬼經驗，我都試過，類似就係寫稿寫一個 round，到通宵6點幾，然之後我就上床。咁有一次咧，就已經喺第二個地點㗎啦。咁咧跟住咧，我上床嗰陣時候咧，就一揭開張被咧，就見到有一個光頭佬喺張被裏邊咯。真係㗎！我見到個光頭咯，所以我當佢係佬咯。會唔會係你即係尋晚玩完嘅公仔唔記得放埋嘅？我雖然咧有玩公仔嘅癖好，但係冇玩光頭仔嘅癖好㗎。係啊，咁我見到張被見到佢，咁有冇嗌啊？冇喎，我唔驚鬼嘅。咁跟住咧就咁點咧？你點同佢講？跟住嗰時咧就我有另一半嘅，咁佢已經瞓咗㗎啦。咁跟住我見到有個光頭，即係佢瞓喺床上面嘅。佢瞓咗，因為佢係要翻工㗎嘛。但係我就通宵寫稿嘛。咁於是乎咧，阿溫卓然就相信嗰個，即係我嗰時嘅另一半同個光頭佬瞓咗2個鐘。跟住你以為捉奸在床？原來係個光頭佬嚟嘅，你都呃得我耐啊！係啊！跟住我見到個光頭佬喎，但係我又好眼瞓啊嘛，因為我已經寫咗個 round 到第二朝6點鐘啊嘛。咁於是乎咧，我咧就三人同眠，我就係好眼瞓，即係每一次我都係好眼瞓。於是乎我每一次都係覺得佢係阻住我瞓覺嘅。於是乎我就係咧一碌咗過去，即係嗰個男人嗰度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嗰邊有鬼，就個膊頭你瞓啦咁樣。跟住我就瞓咗咯。咁跟住咧，後來佢就起身翻工啦。咁跟住咧，我就起身，我又唔記得咗呢件事咯。到佢夜晚翻嚟咧，跟住佢先同我講咧，佢話琴晚咧，你係咪話俾我聽咧，你見到鬼啊？跟住我話係啊咁樣咯。跟住佢話我有啲驚咯。咁但係我就已經唔記得咗。係啊，即係有一次又係寫稿咯。又係寫到6點幾咁樣，跟住咧我又係上床。咁嗰時我已經搬咗去之前西貢嗰度咧，瞓間房好窄嘅。咁跟住我又上床，又係一揭開張被，咁係咩咧？我就見到即係一隻好長嘅手咯。哦，斷咗出嚟嘅。我就見到手啫，今次。即係其實我由見到一個女人，到見到一個光頭同埋膊頭，到後來咧就淨係見到一隻手咯。即係一路少落去嘅。其實可能因為我張床一路咁窄啊。哦，佢唔滿意。係啊，因為初咧係我一個人瞓咗4尺床嘛，後來2個人瞓4尺半嘛，到後來係1個人瞓2尺。即係鬼嘅都怕住劏房啊。係啊，咁所以可能因為太窄咧，所以佢即係顯示嘅地方就唔係咁多咁樣，咁就即係突咗隻手出嚟咯。咁我都係冇理喎。你照瞓，你都係。因為我已經冇得再碌過去，因為我再碌就碌落地啦嘛。咁於是乎我就唔 Q 你啦，咁就瞓咯。你 feel 唔到有物質？
冇啊，你好眼瞓啊！跟住我就話咗俾我細妹聽啦，嗰時同我細妹住，咁跟住佢又個樣好似若無其事咁樣啦。咁大家都係若無其事咁，但係跟住之後咧，佢就揾到啲人咧，唔知做啲咩嘢。係即係話我唔喺屋企嘅，我唔知佢揾到啲人做啲咩。跟住佢隔咗1年之後咧，就問我仲有冇再見到鬼咯。咁我覺得因為我疏於寫小説，冇咗通頂咧，所以我就陽氣都少啲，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冇乜陽氣咧。係啊，都我呢件衫都好型啊！即係我最似一個鬼嘅喺呢度。一陣間我嘅陽壽就去到11點半㗎啦，係啊。好啦，咁講下咧，因為《優寶貝》裏邊咧都有講話，朱柏謙咧做嗰個爸爸嘅角色咧，點解一路都唔肯離開佢個女咧？因為其實咧，即係作為普通人咧，即係你愛一個人咧，事實上都唔想失去佢嘅，係即係有呢個嘅諗法都係正常嘅。咁但係久而久之會即係因為佢不斷咁見鬼啦，係不斷咁知道好多嘅事，又知道咗原來佢唔離開咧會影響到佢個女嘅身體，係咁即係經過啲咁嘅經歷之後咧，佢唯有去選擇，即係其實唔係選擇嚟嘅，即係明白咗啦，即係然之後要去放低咁樣，咁樣先對大家都係好噶咯。所以咧喺日本人，因為呢個古仔係源自日本小説嘅嘛，喺日本人咧，即係同埋喺香港啦，或者係中國咧嘅即係鬼嘅古仔裏邊咧，鬼都係要嚟吸收人嘅陽氣嘅，即係都有呢個咁嘅 concept 嘅，即係覺得鬼嘅存在咧係會令到見到鬼嘅人咧嘅陽氣咧係俾人即係吸咗嘅，即係聊齋啊，或者越嚟越衰，即係你見得鬼多時運越低。係啦，咁鬼佬咧就比較冇呢個。鬼佬就可以一齊捽陶瓷嘅，係。嗰個人嚟係咪啊？唔係人嚟嘅，捽陶瓷嘅就係人嚟嘅。係咩？捽陶瓷嗰陣時可能係鬼，捽陶瓷嘅時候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個戲入邊都有講，最拉尾咧其實阿温卓妍嗰個女嘅角色咧，佢係知道咗爸爸其實係變咗隻鬼嘅。係啊，其實我就即係喺佢知道我知道之前，我就已經知道咗㗎啦。哇，好複雜啊！呢句講多次啊，我聽唔知。即係我知道之前，佢就已經知道咗啦。其實即係有一段戲就係佢同佢爸爸媽媽承認佢已經過咗身嘅時候，其實我係喺隔離房度偷聽到嘅。咁觀眾亦都知道我知道咗㗎啦。咁但係佢就未知嘅。咁後尾之後到最後都係決定放低啦，因為實在發覺自己最愛嘅人，即係無論係爸爸都好，定係曉芝姐姐都好，咁佢哋都已經原來唔喺呢個世界度啦。問下蘇豪先，如果你發覺咧，你最愛嘅人咧，其實係一隻鬼咧，你會放手啊，定係唔理咧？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咧，係同你平時見到佢係一樣嘅，即係你摸到佢嘅，佢唔係話好似我而家咁樣咧。係即係透明，半透明裝，但好靚嘅，係咪啊？半透明裝嘅衫，係啦。咁你會選擇會係點咧？佢應該都係平時同我翻唔到 church 啫，其他都生活如常嘅，應該。唔係你去茶樓咧等，即係話開2個位咧，個部長會成日問你個 friend 到未啊咁樣嘅。到咗咯。係啊，即係嗰種嘅。唔緊要啊，鬼死鬼還在啊嘛。即係你會放手俾佢走啊，定係你會覺得？即係拖得一日得一日咧，我覺得我係會拖得一日。係啊，因為男人嘴咧係猶豫不決咧，同埋呢個拖字訣㗎。你睇下阿 Zero 咧係牛晒頭，係啊，即係咧就算佢見到，就算你自己嘅陽壽咧係即係好似我咁樣啦，越嚟越透明咧，你都係覺得，你都係覺得。我係得翻個頭嘅啫，你見唔見 camera？其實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去插一句咧？就係即係寧願隻女鬼同你講，我同你分手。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你除非揾個道士嚟劈我走。如果唔係咧，就個男仔就永遠都唔會放。即係其實就係同平時一樣咯。即係同平時其實嗰個男人咧係唔會同女人講分手噶嘛，就係until個女人同佢講話，我真係頂你唔順啦，分手啦咁樣。跟住個男人就唉，其實我等咗呢句好耐噶啦，一早就想分咁樣。即係你都係唔會放手嘅。你問埋其他啲男士好啲喎。朱謙咧，我都會放噶。即係如果嗰個係你嘅情人。因為我估係對大家都唔好嘅，係啊，咁如果係阿岑偉忠咧？咁我睇下我同佢隻鬼相處得好冇咯，相處得唔好嘅人同鬼我即刻放嘅。我係好鼓勵人分手㗎，我係好鼓勵人分手㗎，即係唔理人定鬼，即係唔好啊即刻走。係啊，因為頭先阿岑偉忠話咧，即係如果你同咗一個唔好嘅人一齊，仲衰過撞鬼啊嘛。哇！即係衰10倍啊！你即係你人都變鬼啊！唔係講笑，真嘅。咁啊，温卓妍咧，如果你嘅即係心愛嘅另一半，你發現原來佢係一隻鬼咁樣，咁啊男朋友咁樣啦，咁你會唔會放佢走咧？咁
佢係咪走咗之後佢就會投胎，然後重新一個即係話就係咁話啦，係咯。佢會化成寵物店裏邊一隻狗。唔係你要記認嘅，即係譬如你話咧，隻狗係你話咧，首先你投胎一定要做翻男仔啊，唔係我哋就好難在一齊。同埋你係咩 M 字額啊咁樣，即係一出世就係 M 字額，即係可能你 check 幫聽眾會希望突然間係啊，即係可能會咁，可能俾條鏈佢戴住或者係乜嘢。你諗住佢出世會戴住條鏈？哎呀，係我出世唔使戴住條鏈。條鏈。我聽過咧，話隻手掌咧，如果有癦嘅人咧，係話就係前一世可能係即係一啲好傳言嘅嘢嚟嘅，就話其實原來已經註定咗大家係會相見咯。我有隻手係有粒癦喎，唔係佢自己有粒癦就註定要同邊個相見啊？係啊，即係同埋另外一個男仔，如果佢都係個手掌有粒癦嘅，就係之前我就乜對象咁，大家外星人咁樣，即係講係咁講咯。如果你個另一半即係好浪漫咁樣講，係啊。如果佢去咗班，咪死咯，我揾唔到。或者係做咗激光，一間做咗採光嘅喎，死啊！上個月採光完，哇！Where's my love？咁啊好慘啊！因為咧，我細妹咧曾經試過咧，佢即係有一隻貓啦。因為我大家如果熟悉我都知，我細妹係個貓痴嚟噶嘛，佢又唔同人溝通，淨係同啲貓溝通。咁咧，我細妹試過咧係即係有隻貓過咗身，跟住佢就同嗰隻貓講話，叫佢來生咧即係再投胎要揾翻佢呢個額頭咧係有個紋喎，跟住佢真係執到一隻貓咧，喺個額頭有個 M 字紋嘅喎。咁堅？係啊。OK。所以我細妹係超信呢啲嘅，即係咧我細妹其實咧，即係簡單嚟講咧，佢都係一個即係搞 V 運運嗰啲咁樣嘅。搞 V 運運嗰啲咁嘅人嚟。死你！如果突然之間有朝日咧，你發覺男人我哋發，字會有 M 字額，其實會唔會係緣分到咧？其實，如果根據你呢個咁嘅推，咁有好多緣分啊，可能真係。係啊，所以啲男人有咁多緣分咯。我都遮緊自己啲 M 字額㗎，我同你都係緣分嘅。其實你應該都幾旺盛啊，緣分方面。係，佢係好旺㗎，我可以做證。唔係啊，識唱歌嘅男仔咧係好殺食㗎。係，即係佢仲有唱歌，唔係朱玲玲樂隊成個零零七樂隊。你知其實我琴日咧啱啱先問完一個朋友，即係好兄弟嘅話，如果我死咗，你又見到我嘅話，咁你會有啲咩感覺啊？又或者你會做咩啊？你唱首歌俾我聽啦，我同我講。係啊，即係呢個就會你即係一廂情願係咁樣諗咯，即係話呢一世有個才華，下一世都會係嗰個才華，幾唔？但係佢最吊詭嗰句係一廂情願啦，大家要留意。咁我問下姚詠芝啦，如果你個心愛嘅另一半咧，佢已經係即係變成一隻鬼咧，咁你會唔會放佢走咧？如果你問我，一定話唔想嘅。咁但係我經歷比較難啲咧，就係我試過有隻心愛嘅貓啦，咁又係。我哋全家都唔想佢走，因為佢18年啊喺我哋屋企。係。咁但係你見到佢好辛苦，即係你見到佢就係好努力話俾你知，佢就係要生存，我就係想同你一齊。佢咧睇完醫生咧，佢自己跳上個雪櫃頂嗰度喎，即係話俾我哋睇，佢我仲得㗎咁樣。咁但係你反而見到佢係會傷心，仲傷心過你覺得不如你走啦。跟住最後嗰一日，我同我媽咪直情喺佢側邊同佢講話，不如你走啦，你咁辛苦，我哋幫你葬咗你啦，我哋好好地幫你咁樣啦，跟住第日佢就走咗啦，即係所以我好係啦，我覺得如果你夾硬箍住佢，或者佢特登要陪我哋，其實仲辛苦，我覺得大家都辛苦。我細妹就係咁噶啦，係啊，即係佢咧係會用盡千方百計咁樣令到所有啲貓咧都係長命百歲咁。我而家養咗兩隻狗，我應該要介紹佢俾你識，即係因為咧阿咪咪嗰時候咧又係咁樣同我細妹講咯，即係你要放手啲貓，即係年紀咁大咧，佢係要走你就要放手俾佢走咯，係啊。如果係我咧，即係如果我嘅而家嘅男朋友係一隻鬼咧，咁啊，我唔俾佢走住先㗎。應該都係鬼仔嚟嘅，直到我揾到個鬼仔為止咯。可能我會轉個頭同你講話，我吸多你兩下就差唔多到㗎啦，我哋到一齊㗎。好啦，嗱，咁咧就係呢一節結束之前咧，我哋咧就播即係咧呢優寶貝嘅其中一段咧，好感人嘅就係阿朱柏謙咧，佢咧就同佢個女咧就 say goodbye 嗰一段嘅一屋寶貝。一屋寶貝，千姿百艷，送給心肝寶貝，留言在最終回。一屋寶貝，花多眼亂，至少心肝寶貝。斜陽沒有花灰，玻璃窗給我這雙眉，
分分鐘一世走一回，看見你快樂已不用言悔。一屋寶貝，今天放下，全及心肝寶貝，來年後再相陪。一屋寶貝，今天放下，全及心肝寶貝，來年代我碰杯。當一天出嫁的姊妹，於身邊跟你相一回，似帶我看着你一路無悔。一屋寶貝似一片，心肝寶貝這張梅，有過你令我今日無悔。如果咧今日你哋即係死咗咧，有冇咩未完嘅心願咧？蘇豪冇乜㗎啦，都嚇。你嘅人生咁圓滿啊！好啦，唔理你啦。咁啊，G 謙咧？如果係咁嘅話，都即係冇辦法啦，即係唯有都係放低㗎啦。係。即係如果有啲咩未完成，都要放低，做到最好嘅超額完成啦，應該係。咁如果你要留喺一個人身邊，你要留喺邊個人身邊？我諗我會留喺我媽身邊咯。岑偉忠咧？我成日都諗即係我有時成日諗幾時瓜嘅，我係唔知無端端會諗呢啲。我係好想唔死嘅，所以你呢個問題我係答唔到你嘅，我係好想不斷。即係你會賴死唔走嘅。係啊，我係會盡量賴死唔走嗰啲。咁你要賴喺都係你老婆身邊㗎啦，應該。哇！咁好嘅地方點解唔賴啫？大佬。係啊，溫卓賢咧，係咪即係話要揾一個人陪，定係想幾時死？即係如果佢，即係諗住我呢個節目要問你想幾時死？即係如果你突然之間而家要走啦，即係好似我哋個聽眾講咧，俾上帝急 call 啦。咁你會有咩未完嘅心願啊？如果你可以賴死唔走，你又賴喺邊度咧？如果我賴死唔走嘅話，其實我唔介意自己命短嘅，但係我希望我自己可以喺爸爸媽媽走之後先走。哦，咁即係會賴喺爸爸媽媽身邊。咁啊，姚永芝咧？我都係，如果你問我依家有啲咩完成，未完成，我太多啊，諗唔到突然之間，即係一定係咯，唔願走一定。咁你要賴喺邊度啊？都係賴喺我媽咪身邊。都係賴喺媽咪身邊。咁孝順嘅個都，即係如果我而家要，即係上帝如果急 call 我，咁即係我賴一陣啦，即係賴咗我男朋友隔離先得錢到去咧，救唔到第二個。咁咧係啦，前到去咧，即係開始即係變醜樣啦，咁樣我就走咯。咁因為都係好襟錢喎，都係貪到佢靚仔，好襟錢啊！好啦，咁咧就一陣間講佢翻嚟咧，我哋就問一問岑偉忠咧，關於佢呢本書咧《事不宜遲》呢本書。咁啊，叫佢介紹下即係填詞填咗咁多年咧嘅心得啦，同埋咧就即係呢本書入邊有啲咩有趣嘅地方啦。咁到節目尾嗰陣時候咧，就會講出我哋兩條問題咧，就係送我哋嘅一屋寶貝嘅音樂劇嘅戲飛啦，同埋事不宜遲新書嘅。好，一陣間講佢翻嚟。One Like Stand，One Like Stand 得啦。講唔到節目名嘅節目主持啊。One Like Stand。佢個樣唱喎。哦，靜啲，你知唔知道咧？我哋而家頭先廣告時間講咧，就係話咧，因為阿岑偉忠咧，佢即係呢本書入邊咧，當然有講佢咁多年咧填過咁多音樂劇嘅即係嘅經歷啊，同埋嘅心聲啦。但係其中咧，原來咧有一隻歌叫做
好撚驚，同埋有種叫做唔撚驚咩料啊？咩料啊？逼我講粗口，呢個係一個歌名嚟嘅。咩事先？咩事先？唔係，係撚收小菜個撚啫。係啦，撚收小菜個撚啫，係啦。係啦。咁咧就咩歌嚟㗎呢隻？唔係，因為咧佢呢哦，呢個係優寶貝啲歌嚟㗎。係啊，冇錯啊，係啊。即係優寶貝裏邊嘅原稿啫，唔係而家。即係好彩咧，我哋呢個台咧係可以講粗口嘅，咁咧就即係大家就可以盡情咁樣講啦。好啦，咁呢個係我 working title， 即係交稿嗰陣時候話呢隻歌叫好撚驚，佢呢個都唔驚。係唔係係未交稿，未有歌，諗到咧頭爆啦！究竟點樣寫一個開場咧，同埋點寫結尾咧？咁結果又大家不如咁啦，因為通常你諗歌嘅時候咧，一成個戲廿幾隻歌，你唔會一次過諗晒噶嘛。咁你梗係穩定啲，即係暫時嘅名先。唔係，即係呢兩隻歌係邊個唱嘅先？溫卓賢。即係你寫隻歌俾小妹妹就係好撚驚，同埋唔撚驚。嗰陣時 working title，咁我創作人嚟嘅。我印象中唔係，因為咧其實呢個戲就成個戲已經講晒啦，即係呢兩個名咧開頭好驚，同埋結尾唔驚，講晒成個戲同埋成個就係一個少女，一個好 pure 嘅少女啦，喺好驚嘅狀態，變咗做唔撚驚。係啦，經歷咗好多嘢之後，佢發覺人生原來我明白咗多嘢，於是我就唔驚啦，充滿勇氣。咁所以呢個戲嘅主題其實其中之一嚟嘅，同唔同意啊？朱柏堅，我同意要爆啊，係。咁所以好精神。所以其實作為一個演員咧，即係溫卓賢作為一個演員咧，佢嘅演好簡單，就捉住好撚驚同埋唔驚咁，就做完一套戲啦。我跟你再講咧，啲人以為呢個戲好粗皮啊，但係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 working title 嚟嘅。係。咁當然啦，後尾呢兩隻歌出嚟嘅時候，梗係唔係呢個名啦，亦都個風格亦都唔係好似搞笑歌咁啦。咁但係呢一個小嘅故事咧，點解我會寫翻喺呢本書裏邊咧？就因為呢個係其中優寶貝創作嘅過程裏邊其中一啲小嘅片段。我仲好記得咧，因為我哋嗰晚出咗呢個 working title 嘅名之後咧，就即刻寫咗落去嗰啲歌曲嘅曲目表度，咁啊傳晒俾全團嘅演員聽。咁第日我喺排練室見到溫卓賢咧，溫卓賢個樣真係好驚，佢走埋嚟同我講，佢真係好很驚咯。係真係唱呢隻，真係叫呢個名啊！咁話放心 working title 啫。係啊，但係歌詞會照寫嘅，真係好很驚同埋。係㗎，唔係。很驚。嗰啲歌詞係好優雅㗎，係詩意，但係嗰個 title 佢又真係好認真，佢冇寫括住 working title，佢真係個 title 係。唔係，即係其實我以為大家都知係 working title 嚟嘅。咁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小片段啦。咁我呢一本書裏邊，我今次因為其實都想，不過因為我其實過去咁多年都寫咗好多即係評音樂劇啊，又即係寫詞啊咁嗰啲嘢。咁我都集個文集啦。咁啱就優寶貝就嚟做啦。咁我話不如寫將裏邊其中一啲我又比較有感覺啲嘅歌咧，我就抽出嚟就講下個創作背後嘅故事啊，或者亦都講下有啲網友咧睇完數幾隻 run 之後咧，如果寫信俾我，咁啊就即係講下意見，咁啊又問下問題，咁我又答下，我答得好鬼長氣嘅，咁啊拉尾趁呢個機會我又攞嚟。即係我講少少啦，因為優寶貝嘅作曲同埋編曲同埋音樂總監咧，就係即係好靚仔、高大威猛嘅。佢要寫好驚公子高世章啦，咁即係佢都係一個即係喺音樂劇界好出名嘅一個作曲人啦。咁佢有冇收過你呢個好撚驚同埋唔撚驚嘅呢個咁樣？佢當然收過啦。即係覺得佢冇錯啦，我作嘅歌就係俾你。唔係佢會係咁樣嘅。係好同埋咁。咁呢個係即係通常我哋寫歌就咁噶嘛，即係你唔會話我哋梗係要揾一個最重點嘅核心，咁啊令到幫你諗嘢嘅。咁所以我就係呢3個字就即係我覺得最簡單。哦，咁你就講咗一個重點喎，就係咧通常我哋音樂劇咧，因為音樂劇嘅寫嘅詞咧，同埋一般流行曲係唔同噶嘛，因為音樂劇嘅詞咧係需要推進劇情嘅。咁即係話咧，演員去唱完嗰隻歌之後咧，個劇情要係有進展嘅。心理唔同晒啦。係啦，即係佢可能係 through 一隻歌咧，咁成個劇情就推進咗噶啦。咁所以填呢個詞嘅時候咧，就唔係單止淨係話我哋填流行曲嗰時候話我哋呢隻歌係想講啲咩，可能填一個意境，但係佢仲要顧及嗰個劇情嗰個推進咯，係。咁所以填嗰陣時候，有時我哋會有啲歌詞咧。即係填出嚟咧，係好似對白咁樣，但係又要觀眾聽完之後咧，佢唔會覺得突兀，係啦，同埋咧佢唔會覺得好即係古怪咁樣啦。咁喺呢一方面，阿陳浩天可以同我哋講多少少，即係呢個創作上邊咧。我就
都係一路點啊？佢要摸着石頭過河㗎啦，即係其實都冇大學亦都冇一個科叫音樂劇填詞嘅，都係自己聽埋咁啊搞到咁嘅啫。搞到咁樣係啊，真係㗎。咁啊有好多得啊，在座呢幾個演員就真係個個都唱過晒我寫嗰啲歌，真係好開心啊！佢哋又好聲又聲。好啊，嚟。好啦，而家係打開口牌嘅時候啦。好，繼續。我會覺得，我會寫音樂劇歌詞嘅時候，我會覺得係佢真係台詞嚟嘅。係咁，所以咧就佢係乜嘢性格咧，我就想像下佢應該講啲咩嘢，喺咩環境會講啲咩嘢。所以咧，如果就算溫卓賢唱正話嗰隻歌咧，其實佢臨尾嘅時候咧，佢係真係唔驚，佢喺一個。我想像你嗰隻歌即係寫嘅時候，我想像佢係翻緊學嘅，行緊啊窩打老道啊，綠樹婆娑啊咁嘅，然之後突然之間見到隻蝴蝶，於是佢就會唱爸爸細個嘅時候唱俾佢聽嘅一隻搖籃曲。咁你一諗到搖籃曲，你就知道寫啲咩字啦，就一定唔會係寫唔係一定係會寫啲咩咧？太自然啦，嗰啲咁嘅美妙嘅字眼，就係咁樣。係，所以因為阿陳偉忠咧，佢填過，你有冇計過自己填過幾多隻歌？應該係即係已經 lost count。真係冇計過，但係戲咧，我最緊係我寫呢本書嘅關係，所以我就組織咗少少啦。咁如果係劇場同埋電視電影嗰啲計啦嚇，我唔計流行曲嗰啲，咁好似都。戲係50幾個咯，即係50幾個戲啊！戲咯，哇，好多人驚啊！即係50幾個到啦嚇，有啲可能我唔記得㗎，約數嚟啫。係咁，因為一套戲有好多歌㗎嘛，閒閒地都20隻歌㗎嘛，所以咧，即係陳偉忠開口咧就係開口成詞嘅。譬如佢頭先送咗本書俾我咧，佢已經寫咗好多嘢喺個封面度，佢係寫咗《戀愛小天后》劇壇一枝花，我唔知點解我變咗劇壇一枝花。你真係一枝花啊嘛！咁樣咧就有得愛就愛咁樣，即係哇好多，即係佢係隨時隨地都可以。唔係玩下啫，唔係我梗係中意啦。襯翻你啫，襯翻你。就嚟係笑做那枝花。咁咧就即係呢本書佢你係今年書展推出啦，啱啱。係啱書展。係啊，咁大家就可以喺各大書店咧係揾到嘅音樂劇場事不宜遲。咁個筆咧就係即係一支筆嘅筆啦。咁詞咧就係填詞嗰個詞嘅。係咪？係啊！即係講咗一定要幫佢打廣告，即係講得好清楚嘅。好中意呢個名啊！係咁呢個名係你諗嘅？呢個名係我哋成 team 人一齊諗，但係主要突然之間諗到呢個嘢嗰個咧就係阿 Joyce 張林。係啦，就係呢個書嘅監製啦。係啊，主編係佢。咁咧就裏邊咧，除咗有即係大家而家好熟悉嘅邱寶貝咧，之前其實都有好多係即係劇場裏邊好出名嘅音樂劇嘅即係寫詞嘅裏邊。咁其中講一隻可能大家都會知嘅。仙樂飄飄處處聞啊！仙樂飄飄處處聞啊，係啊，仙樂飄飄係嘅中文版係你廣東話版係。哦，係嗰個真係好有幸啊，好有幸真係，全世界最難譯嘅歌詞，我覺得。Sound of Music。Do Re Mi 係好難譯。係啊！咦，原來你有中文版㗎？總之我嗰時候寫嗰本小説咧，我寫過一個小説係講音樂劇嘅，我自己翻譯咗中間即係 16 to be 17嗰隻歌，咁辛苦譯得，總之我揾你啦。原來你譯咗佢。唔係你翻譯唔緊要，你啱唔啱音，唱唔唱到先？唱唔到㗎。啊，咁冇問題啊。哦，因為讀㗎嘛，喺個小説度咁讀㗎嘛，係啊。好啦，如果有機會再版，我就即係借阿陳偉忠嗰啲翻譯咗個詞。咁呢一個係幾多年嗰時候譯㗎？我就係第一次譯嗰時1994年嘅應該係。就係因為即係香港有仙樂飄飄處處聞嘅音樂劇。係啦。嘅廣東話版上映，咁你就我把它譯做。哇，係超難，係超難。嗰時係邊個團做㗎？嗰時係國際綜藝合家歡嘅一個開幕節目。都係一個好大型嘅，好大型嘅。咁後尾咧就阿石信之佢哋攞咗再做一次。係。咁最近呢，就鹹魚翻生阿高志森就揾咗阿陳啟泰。講高志森係鹹魚翻生。唔係我呢個戲鹹魚翻生，即係我呢個譯本。高志森就係好生猛嚇。OK，咁就阿黃雨詩咁。係黃雨詩，即係黃霑嘅女啦。做咗一個就做咗幾次啦，又係真係。咦？咁你平時有冇成日寫情信俾你老婆嘅？情歌已經寫晒㗎。哇！所以咧，我真係講真，才華就係好殺㗎，係咁用，我發覺幾好用啊！即係要嚟溝女㗎嘛？呢啲梗係用。我係搞掂咗佢之後，我先識寫啊！情信梗係有啦，寄過嚟日本俾我添啊！哇！好驚你人爆乜用啊！我可以講一個幾型嘅經驗嘅，係因為嗰陣時我同佢拍緊拖嘅時候咧，咁就因為我揸車就揸佢嘅車，咁啊送佢去公幹，即係話送佢去機場，送佢去公幹。咁啊有一次我就
因為嗰輪就唔係好想揸翻架車翻香港，即係唔想揸翻出市區。於是我就想擺架車喺停車場。咁於是咧我就攞條車匙點俾佢好咧咁樣。作隻歌俾佢？唔係，好驚。呢個經驗好特別嘅。咁就我諗跟住我又要去中英劇團排戲啦。咁我點樣啲鎖匙我點搞咧？於是咧我就走去嗰個機場咪有個儲物間，有人招呼你嗰啲嘅。咁你話咁於是我就擺低條。我擺呢條車匙，幾時幾日咧就有一位咁嘅小姐過嚟，會攞呢個車匙。我淨係感覺到嗰個職員咧，即係眼裏邊咧係一種羨慕嘅眼神嘅。當然我冇解釋係咩事。我走咗之後，發覺咦頭先點解佢眼神望我咁特別嘅咧？我真係好型啊，覺得嗰陣。所以話咧，才華係得㗎，即係咧。係即係用虛榮啊！呢啲才華嚟溝女又即係好便宜咁樣咧，又唔使點樣花錢。不過我覺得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氹人其實唔使花錢嘅。即係你其實真係寫封信，你唔使話俾佢聽嘅。係啊，女仔係好易氹㗎。其實真係唔使錢嘅，各位朋友，好平。係啊，即係朱謙就係咩唱隻歌就得㗎啦，唱多兩隻就多幾條女咁樣。哦，係。喂，你有冇唱歌錄音跟住送去俾佢啲愛人嘅？我通常都我都就係唱極歌都係得一條女啫，其實咁我通常同佢一齊作嘅，即係我俾佢睇埋我作曲嗰陣時、作詞嗰陣時有幾型咯。我即係佢知道咧，一個男人認真嘅時候咧，就係最有魅力嘅。所以咧，平時咧，阿朱謙咧，你見到佢咧，佢係好唔認真㗎，佢排。係啊，從來都唔剃鬚啦，即係佢成個好深山野人咁樣。咁咧就除咗演出嘅時候會變靚仔之外咧，即係平時咧就係完全唔剃鬚啦。朱玲玲以前嗰隊樂隊又中意唔着衫夾 band 啦，咁樣即係有種咁樣嘅癖好噶嘛。咁但係點樣都可以吸引到女仔咧，就係靠住一嚟就吉他，係咪？一吉他。因為吉他我就唔識啦，即係好不幸我識鋼琴啊，係。好不幸佢係識鋼琴嘅。呢個應該我講喎，好不幸我唔識鋼琴。好不幸你就係識鋼琴嘅啫，係啦。於是一坐低就咁樣鋼琴王子咁樣。佢真係好犀利㗎！我第一次睇佢就係睇佢表演係做呢個戀愛輕飄飄，佢做個琴師。我睇咧佢睇過喎，戀愛輕飄飄。我點解無端端有個人唱每段戀愛都會怨錯人？哇！把聲咁靚，我即刻喺劇場度揾，因為台面嗰3個把聲都唔夠呢把聲，天外來的聲咁靚啊嘛！突然之間，即係所謂嘅天籟之聲就係咁樣。我跟住原來又識彈琴又好聲，真係攞晒膽啊！係啊，我都試過咧，即係以前讀大學嗰陣時候咧，即係聽過一個男同學咧去唱歌唱比賽咯。即係佢一唱，即係之前個樣好，即係好5+2嘅佢個樣，咁嘅都係好5+2嘅咁樣。咁咧就即係佢叫我去聽佢唱歌比賽喎，我仲即係好啦，冇嘢做就去啦咁樣喎。咁點知咧，佢一開口唱咧，哇！我就中意咗佢咯。咁似啲達人秀嗰啲節目嗰啲嘅。佢唱得超好喎，即係我即刻愛上咗佢喎。咁結果有冇？結果我哋都曖昧咗1年啦。咁跟住又即係又再即係冇承認我咁樣，又拍咗拖一陣咁樣咯。咁最後尾都係好哀怨咁樣分咗手。你呢個決定啱㗎，你個決定，因為都係7嘅。你承認啊嘛，你梗係要承認啦。你愛一個人要承認先。我承認，我好愛佢㗎。唔係，即係佢要承認你啊嘛。佢係咯。最拉尾係。即係佢冇承認到我啦，咁佢其實發生咗一啲事情嘅，即係喺屋企啲悲慘嘅事情。咁跟住我就原諒，我就入咗演藝學院。咁嗰時就即係我就因為搞得太耐咧，咁所以就我失咗個信心咯。到佢翻嚟想即係同我講話同我一齊嗰時，我已經同咗第二個人一齊啦。即係咁，但係即係呢一段嘅即係關係咧，都令我係嘗試到咧，我第一次係即係聽一個男仔唱歌就中意咗佢，係啊。所以朱謙之後冇再試過，未試過。你好快會試㗎，知道。我睇咗第3個錄音，唔係因為我以前咧已經有睇電力未夠朱玲玲嗰啲樂隊咧，我最記得就係唔着衫同埋剝晒衫嚟打嘅，可能我嘅注意力咧集中晒喺肉體身上，就聽唔到啲震撼咧就係，因為你好似拍嗰張 poster 唔着衫噶嘛，全部都係啊，全部其實唔着衫㗎，係啊，其實唔着衫，即係天然啦比較。係啊，咁嗰時我就即係掛住留意佢哋即係唔着衫嘅同體咁樣咯。咁咧就但係呢套戲咧就極力推薦大家咧一定要即係買飛睇啦，最終回啦。咁頭先我哋就係着衫嘅，係啊，着衫嘅，着衫嘅，但係大家都會睇得好高興嘅，同埋好感動嘅。咁咧就嗱，因為我哋節目只有8分鐘
鐘啦。咁咧就嗱，今日咧就仲有2隻歌想播嘅，就一定想同大家講。咁其中一隻咧就係阿岑偉忠咧，佢即係填詞嘅《女人香》都係一屋寶貝嘅。咁呢個隻歌咧就好抵死嘅，咁好想送俾大家聽啦。咁今次呢個角色咧，頭先講咗就係阿 Lo 做嘅，就係林曉峰做嘅。咁我問咗阿岑偉忠同埋阿朱謙阿 Lo 得唔得咧？佢哋就話好得喎。咁我哋就睇一睇上次阿魯文傑嗰個卡士。冇開門俾佢啊！喂，你開唔開門㗎，超晴 ？OK， 同佢鬥長命，唔好開門俾佢，咁佢自然會走㗎啦，係咪啊？做咩啊？佢有我嘅鎖匙啊！咁我整咗道門，整咗道門啊！你掹我出嚟！我掹你出嚟！我整咗道門喎！咦？點解間屋冇人嘅？佢連都見唔到喎。睇唔到，睇唔到，乜都睇唔到。咩啊？你放心喎，我識做嘅，你繼續慢慢梳扶下啦。你放心，我唔會同你個女講。啊，我明你諗緊啲乜嘢嘢，呢啲嘢咧要循序漸進噶嘛。哎呀，我話問你講咗去邊度啊？冇嘢，實有一日嘅。老友自會識做嘢，你應該放心，更應該放任。冇炒雜過急，自不愧做人正嘢。未夠30咧，夠疏，又冇乜扮嘢。有車應上車，好過單身咁謝。你一個人噴一世似撞邪。阿嫂咁好，一睇我就知道你竟會刮到。係當寶啊定當草？問你心先知道，咪哥又是一鑊泡，尷尬係冇乜着數。個天生女人好似香水製造，有得索好索，接就人就冇。你講咗去邊啊，岳南？你見到我？屌，你當我盲嘅咩？你做乜去完台灣之後神神化化咁嘅？岳南，你愛我？冇嘢，絕對清白嘅，信我。食個甘蔗，最精於鬥車，車上放山過夜。女人嘅好處使我自撞邪。靚女你好，一睇你就知道我比佢更好。若你想我換下話，直接拖手兼擁抱，永冇斷背山路數。信我係女人就好，個天生女人好似香水製造，有得索好嘢自然是溫柔。咁咧，即係魯文傑，即係今次阿 Lo 做嘅呢個角色咧，就係佢係阿朱謙嘅好朋友嚟嘅。咁啊，係啦，咁啊朱謙死咗之後咧，佢都係見到佢嘅喎。咁所以咧，朱謙就話：你愛我，因為只有愛嘅人先至會見到。咁佢就有呢個直過甘蔗啦。我真係睇嗰陣時係爆笑咗嘅呢個歌詞。點解會爆笑嘅？因為甘蔗真係好有 picture。咁我就即刻將甘蔗套咗落去一個男人嗰度。即係無論各方面都好完整嘅。係啦，我真係直過甘蔗，好正咯。好啦，嗱，而家咧就即係我哋仲有6分鐘啦，咁就講即係點樣可以得到一屋寶貝音樂劇嘅即係2套夾埋4張飛同埋2本事不宜遲嘅書。嗱，我個問題咧，我仲有5分鐘，咁咧我嘅問題咧就係咁啦。記住大家一陣間咧係要寫 email 嚟95搭8@gmail.com 啊，9ngdap8@gmail.com。咁咧嗱。想得到戲飛嘅咧，就要答呢條問題。我哋今日3位嘉賓啦，即係演員嘉賓啦，朱謙、安卓賢同埋姚詠智，邊一位演員咧係飾演一隻鬼嘅咧？咁樣咁咧就會寫 email 嚟95搭8@gmail.com。咁如果想得到岑偉忠嘅新書咧，就係寫 email 嚟咧，就係答咧岑偉忠嘅新書嘅全名係乜嘢嘢？咁你可以上 Google search 㗎，其實俾埋 tips 你都得㗎啦。好啦，嗱，咁我哋而家仲有4分鐘，係咪？我仲有一隻歌想播嘅，咁你就 before 我哋播歌之前咧，就預告一下下個禮拜，因為我哋呢2個禮拜咧都有好多嘉賓啦。下一個禮拜咧，我哋就係有一個非常特別嘅網絡紅人咧，會上嚟做我哋 One Night Stand 嘅嘉賓嘅，佢就係
龍小菌，咁咧就咧即係我嘗試聯絡佢啦。咁點知佢都係好開心，即係就上嚟我哋嘅節目啦。咁咧原本就係宣傳佢嘅演唱會嘅。咁我相信咧，原來佢嘅演唱會係得490位嘅。咁今日已經賣咗360飛㗎啦。咁咧所以咧，即係我相信佢下個禮拜上嚟嗰次其實係爆咗㗎啦。咁但係咧，因為即係我同阿癲都幾熟啦。咁跟住佢就話點都會俾佢上嚟嘅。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咧就會有全集咧就係龍小菌嘅。咁而家就背後咧有啲 fans 幫手做緊龍小菌啲 research 㗎啦，咁咧我哋就希望帶到龍小菌上嚟啦。咁阿 Soho 咧就話佢會笠頭咧，係笠頭咧去迎接龍小菌嘅，係啦。咁大家咧就唔好錯過下一集嘅 One Night Stand 啦。好啦，咁最後咧就係我哋今日有個點唱嘅喎，個點唱咧就係我哋事不宜遲咧呢本書嘅主編咧張佩華咧 Joyce 我個好朋友咧，佢話佢一定要點唱《一屋寶貝》裏邊一隻佢覺得好感動到佢嘅歌，係送俾佢媽媽嘅。咁因為阿 Joyce 最近咧佢爸爸咧就過咗身，咁咧就係佢陪住佢媽媽啦咁樣。咁入邊咧有一隻歌咧就係客人去到睇到嗰度咧，無論你係一個點樣嘅鐵漢咧，你都要攞紙巾出嚟嘅。咁呢隻歌嘅歌名就係永別又如何。永別又如何？咁咧就係今日咧我哋節目尾聲。咁咧就係送永別又如何，送俾所有嘅 One Night Stand 嘅觀眾。咁我哋下個禮拜 One Night Stand 10點再見。賺到你心牽掛我，立志顧家供養我，時日令黑髮漸白，卻幸福更多，做個滿足老婆婆，一生已經過，甜在個心窩，永別又如何？就算每天呼喝我，實際你心中錫我，沿路上得你輔助，我學得更多，無法再跟你還未匆匆擦身過，能令你安心，永別又如何？無含亦算起，不應該避忌，唯願是我要求你，明日定要將往昔再回味，笑到下世紀。賺到了的給予我，未吃過的分予我，甜蜜日子你在座，每日都拍拖，200歲跟你諧和，多得你給我，同路到今天，永別又如何？永別又如何？